啱唔啱先？係我希望揾個做齊人之福嘅，即係我希望係揾個一心一意愛我嘅人嘅啫，唔係揾乜嘢㗎。我覺得我傻下我都冇所謂，我就係怕我到時候渣都冇得食。咁但係問題係你揀嘅喎。所以我依家我就係想同佢去簽下啲乜嘢保證書咁樣咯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而家仲咁年輕啊，你俾啲心機去揾嘢做啦。簽保證書能夠俾到啲乜嘢你啊？佢有乜嘢財產啊？全部都係婚前財產嚟嘅，你有乜嘢啊？傻豬嚟嘅。你有啲乜嘢啊？你而家係提高你嘅智慧，你要有情緒價值俾到人哋先得㗎。你乜嘢都冇，你而家人哋所需要嘅嘢，人哋都已經得到晒，你仲有啲乜嘢？啱唔啱啊？係啊。有人話人哋可以供俾兩個女，我有冇話唔可以供啊？係要供嘅喎，必須要供嘅喎，因為係佢應盡嘅義務，佢嫁得佢呢個男人嘅，佢就要供養人哋嘅細佬哥。啱唔啱啊？你可以連啲人上嚟講啊，我真係唔好話我點樣啊。咁你老公願唔願意傾傾啊？唔知佢喎。咁你又連咗佢喺度，你係故意俾佢聽嘅啫，其實都。佢自己喺房間入面睇直播㗎。咁佢係睇緊我直播啊，定係點樣咧？睇緊。咁如果係睇緊我直播嘅，不如連上嚟講講啊。佢都同我講過，佢話佢之前承諾嘅，佢都會做到嘅。呢個朋友仔話專以錢為利益，咁以乜嘢為利益？我想問下你，飲水飽嘅係咪？係咪飲水飽嘅？如果飲水飽嘅就唔使咁多人連上嚟啦，係咪？我再嫁係為咗乜嘢？係為咗呢個人俾到安全感我，希望我能夠呢，我希望可以好好地咁生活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解要再嫁？吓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！你哋可以講下嘅，其實呢啲嘢。嗱，我連個人上嚟啊，我唔知連唔連得到。嗱，我倒數第一個，我睇下佢邊個嚟啊嗱。邊個？喂？我都冇連到咪。你連咗喎。我啊？我有連到咪？係啊。哦，小賢姐姐。咁好咯，咁就講俾佢聽，嗌佢唔好諗咁多嘢。多謝靜靜。反正咧你自己勤力啲嘅賺錢。咁咧就你因為你自己仲係年輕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老公啊承諾嗰啲嘢俾你暫時聽住先咯。如果佢肯啦，你做咩公證，做啲乜嘢嘅，你咪去做就係咯。公證有啲乜嘢公證啊？佢又好似話嗰啲房產啊，依家房咩產啫？所有都係婚前財產嚟嘅，佢有乜嘢？咁啊就係咯，咁啊就係嗌呢個女人啊，一定要自己強大咯，搵嘢做，自己唔好理佢咁多小朋友，嗰啲小朋友咧佢有人帶咧，就嗌佢哋帶住先，自己咧一定要搵到嘢做，一定自己能夠自己強大起嚟，自己有個錢儲咗喺個身邊，你先至可以保住你啲仔女噶，可以保住你自己噶，你諗下係咪？嗰啲黑粉咧，嗰啲人咧又嗰啲人又衰，有時我都唔知係要點樣去做。你唔使點樣去做咯，你就按住你自己依家打份工，即係又要自己又要保護好自己，將咧啲自己賺落嚟嗰啲錢咧，自己保管好。第一個方面，第二個方面咧，你仲有咧個女啊，嗰啲小朋友咧係要照顧，但係講你自己都要打扮下你自己啊，唔好咁笨先得噶。你個老公喺唔喺度啊？不如賴埋你個老公上嚟傾傾。係啊，我都嗌埋佢老公嚟傾啦。你願唔願意啊？如果願意嘅，我等等你啊。其實我急開度尿嘅有時。你走去屙完，唔好啊！費事啲人話我咧懶人屎尿多。係啊，你連佢老公，不如你連佢個老公拉佢上嚟，拉佢傾下。佢老公可能都係比較一個善良嘅人嚟嘅，
即係咧，可能咧因為當時咧佢係生咗兩個女，咁咧可能就一下子可能怕，你都知道噶啦，有啲地方我好唔接受咗女噶嘛，咁佢又踏咗入去啦，佢又啱啱好生咗個仔啦，咁佢老公啊梗係唔放棄噶啦，你要唔要係嘛連佢上嚟啊？你話俾我知，願唔願意一齊傾傾啊？佢唔想傾我，咁唔想傾嘅話，咁點解決啦？解決唔到嘅話，唔想傾，咁你咪你自己係啦，你自己解決咯，嗌佢。一直壓喺個心裏邊嘅啦喎，好難過嘅喎。我都覺得係啊，你不如叫佢傾傾啊，問下佢願唔願意同我傾傾。我係啊，或者小燕姐，佢都話唔想。咁唔想傾嘅點解決啦？你一直屈喺個心裏邊嘅喎，解唔開你個結，咁點算啊？咁你唯有自己釋懷自己咯，冇計咯。係啊，係嘛自己釋懷自己啊，自己慢慢地咧，真係將所有嘅東西咧變成咧冇所謂。講句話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既然都放個仔幾個月頭，你都可以放得低佢去打工，你證明你自己嘅強，你自己都仲係幾強，佢個人都仲係幾強大啊，係咪？有幾多個人可以9個月頭個小朋友自己出去放低佢自己出去打工噶？呢家咧就唔可以噶啦，唯有自導吓。唯有自導啊，自己吓阿邊個咧貧尼咧就導唔到你噶啦，施主你只能夠自導，因為咧你嗰位方丈咧都唔願意連上嚟，貧尼咧就只能夠係叫你節哀順變，然之後咧好好地生活，好唔好？當佢願意上嚟嘅時候，我等着加你。油啦！好，咁我放你落去吓，加油啦！自己釋懷啲啦。好啦，咁我放你落去吓。好，好，再見。拜拜。好，非常之感謝呢個姐姐吓，多謝晒。哎呀，急篤尿啊！有個朋友仔咧，